早晨，中國同大市局嘅觀眾朋友，你睇好。今日咧係4月20號星期一。尋晚我哋已經知道今次談判出現咗一個大反轉，佢今日又再反轉啦，股市都冇好似大家冇乜跌得咁多。我哋見到美股只係輕微跌咗少少，因為而家伊朗同美國都已經喺談判途中咧。結果咧就係我哋節目開始前咧唔夠1個鐘頭發生嘅，又反轉佢。伊朗方面咧又開始漫天開價，話如果你唔撤除封鎖嘅話，拒絕談判真係一波幾折，所以今日我哋都要繼續傾下，講下呢個談判而家進行到咩程度。特朗普今日又連環發咗幾個推文啦，你睇喺個推文入邊咧，其實可以揾到個蛛絲馬跡，感受到、摸索到。呢位總統而家係咩心態啊？同時咧，佢又將佢一直批評嘅假媒體或者所謂 fake news， 話佢哋講錯嘅地方，又再點名佢一次，我哋都可以感受下，睇下個信心喺邊度。同埋接住落會發生咩事呢？今日呢，尋日呢，我哋知道有一隻中國嘅郵輪啦，唔係從中國出嚟嘅伊朗郵輪俾人炸嘅，唔係郵輪，唔係集裝箱船。集裝箱船嚟，秦鵬同大家打個招呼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哎呀，咁呢隻郵輪唔係呢隻集裝箱船，呢隻貨船而家已經俾人捉正㗎啦。今日有好多消息已經開始爆出嚟，今日中國外交部特登出咗個嚴正聲明。咁到底發生咩事？運嘅啲咩？我哋都要一齊傾下。講到呢啲呢，我哋都知啦。伊朗嘅戰爭而家又有中國、俄羅斯出場，佢哋都話要幫手。話啲友，你哋唔係話停戰咩？停戰都要停戰，將啲友攬咗我哋度，我哋幫你搞掂，快啲啦！要將霍爾木茲海峽打開。所以其實伊朗戰爭就係一場代理人戰爭啫。所有背後嘅大老細、二老細而家都跳晒出嚟，我哋一齊傾下啦。喺中國嗰邊又做緊咩呢？中國嘅消息實在太多，我哋今日只能夠幾個講。其中一個呢，就係中國部隊入邊呢，有個叫做利劍行動。呢個利劍行動呢，其實就係佢部隊入邊由上到下徹底啲查啲咩呢？全部都係武器裝備、彈藥等等等等。咁呢個同伊朗戰爭有啲咩關係呢？喺4月10號，中國方面公布咗一個高檢高法，出咗個徵求意見稿。5月1號就開始實施啦。呢個都幾有趣，叫做巨額財產來源不明罪。普通市民啦、醫生、企業家、私人公司，如果你犯罪3萬蚊就要判刑啦，可能就會有刑事罪啦。咁佢官員呢，國企呢300萬，咁所以佢老百姓都冇晒，唔係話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咩？點解你哋可以高我哋100倍啊？係啦，人哋就真係比你高得多。唔止嘅，如果你冇錢未俾對方，你淨係喺腦入邊睇過，大家傾掂數，我想俾你100萬，你幫我搞掂佢嘅。要小心啦，呢啲都算係罪㗎。咁錢仲要追翻咗俾你，你話夠唔夠狠啦？除咗呢啲之外，我知道呢幾日仲有幾單嘅，我哋都要一齊傾下。就係中國大陸嗰邊嘅廟，由今年年底開始話武警都入咗去睇住嘅廟，究竟搞咩嘢？咩意思啊？所以中國嘅事真係一單接一單。我哋今日就一齊啦，邊講邊笑，笑住傾下時事啦。今日有石山，仲有秦鵬同埋石山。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啱啱佢下面有人話等石山㗎啦，你哋記住要俾個 like 石山好冇？如果你係第一次喺我哋節目嘅朋友呢，都拜託你幫我哋節目嘅個關注喐下滑鼠就得，唔使俾錢，對我哋幫助好大嘅。由2月28號開始，我哋一日都冇停過。美東時間晚7點鐘，我哋一定會將當日最熱嘅新聞同大家一齊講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講伊朗嘅呢方面。琴日我同秦鵬咧就俾大家有一個最新嘅更新啦。琴日咧就係一下子就拒絕咗呢個琴日嘅期指，真係突撈往下去走，仲以為咧今日可能要係跌嘅，好犀利害呃。但係咧最後咧我分析我係話，恐怕最後仲係只能夠傾對你認你一路就講虛張聲勢，估人啊，俾你估中嘅，估中嘅。不過所以今日股市其實我覺得佢哋最後判斷都係。呢班人就係嚇人啫，就係咁用呢種方式就係對內顯示話我哋唔驚啊，我哋唔驚打啊，但其實最後我覺得得返嗰條路咁嘅其他出路。呢個今朝一開始嗰陣咧，仲細咁升咗一陣，之後跌幅都唔大，大約0.2% 左右啦。呢個跌得真係唔多。至於 crude oil 咧就係83蚊一桶，基本上都維持住呢個狀態啦，但係都飆升。啱啱收到嘅最新消息就話，伊朗嗰邊嘅革命衛隊，即係佢哋而家嗰位最高司令官咧，正喺度特登拖延緊談判嘅進度。
而家根據最新研判，佢哋好可能喺未來嘅24小時之內就要正式出發啦。去巴基斯坦嗰邊啊，要去傾談判啊。川普仲話一陣我哋會同大家講啦，話好多條約據講都差唔多搞掂，但係今日咧呢個加里巴夫即係首席談判代表，佢就出咗個 post 嘅，喺個 post 度嚟講，佢話美國而家想將呢個談判台變成投降台。直頭喺咁樣封鎖嘅情況之下，想要我哋進行嘅談判。佢話特朗普透過實施圍困同埋違反停火協議，試圖將佢想象中嘅談判台變成投降台，或者揾藉口重新發動戰爭。我哋唔接受。喺威脅喺陰影之下進行談判。過去2個禮拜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好喺戰場上嚟出新底牌，咁所以又變咗。秦鵬點理解你啱啱講？尋日話係虛張聲勢，話24小時之內就要起飛，結果又變咗。因為我覺得佢係想抬高價碼啫，佢都冇拒絕談判啦。佢哋講咩呢？其實佢話我哋係拒絕，佢話就係拒絕嘅壓力同威脅之下談判，係咪？佢意思就係話你哋俾咗平等，俾咗條件我哋，然後佢又話前提，例如話你哋去請子帶去。封鎖海嘯就封鎖，咁樣都可以傾，係咪？佢根本冇拒絕談判，我覺得呢樣嘢完全唔同。另外，其實今日仲有一個好大嘅消息咧，就係傳出咗中間人啦，即係巴基斯坦佢個總理謝里夫就話勸雙方不如揾個時間延長一下，咁大家可以傾得好啲，然後話可能聽日會宣布延長。聽日宣布延長係延長停火咩？延長嗰個停火時間，所以呢個消息咧，我估計咧今日應該係一齊諗嘅，恐怕係喺幾方介入之下咧，好大機會都係希望可以透過和談方式推進咁樣嘅一個雙方呢種分歧，因為而家雙方分歧其實都仲幾大，無論係和方定係農作油方面啦，仲有就係伊朗希望得到嘅一啲保障方面啦，咁喺呢個時候。我哋講對伊朗，當然佢而家睇落好似有個底氣，佢又唔敢一開始就直接拒絕，所以到最後基本上好多攞出嚟嘅之後，佢就開始講話我哋唔接受嘅威脅之下談判，我哋要平等，甚至咧，川普唔係話冇牌咩？咁咧，其實呢句係講俾國際聽，實際上都係講俾國內聽，話我哋呢2個州又恢復咗一啲可以重新攞翻出嚟嘅牌，咩意思咧？就係原本俾人炸到落個坑入邊嘅導彈。我哋都挖翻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原本嗰架無人機俾人埋嘅，我哋都冇辦法揾翻出嚟，或者仲有導彈發射器。咁有啲咧，我哋可能真係仲有啲可以用得翻嘅。所以我覺得其實佢係想講喺非對稱戰力方面，我哋仲有得打啦。呢個其實就係我覺得談判嘅一種手腕嘅，因為無論對內定對外咧，佢都唔希望俾人覺得自己係賣國賊啦，唔係用一種投降嘅方式去企喺度。所以我覺得對克里巴夫嚟講，喺呢個只係一種表態，唔代表話唔談。我覺得呢個性質係唔同嘅地方。你點睇啊？你憑咩啊？你本身就已經打輸咗啦。佢唔單止係川普，唔單止要封鎖川普，咁好快就會搞個更大嘅行動，要喺全球範圍內上船檢查。接落嚟呢幾日咧，可能就會發生啦。呢2日美國嘅總司令司令部，佢哋一直都強調緊呢件事。軍事行動好快就會開始，我憑咩要喺呢個時候幫你打開海嘯啊？憑咩啊？如果要打開佢，琴日點解要成隻船成個大窿出嚟啊？而家打開海峽已經冇咩意思啦，因為美國人喺全球都要捉你嘅船，即係佢而家封鎖海峽已經唔止係一條線咁簡單，都唔係話你過咗呢條線之後就可以四圍走，逃走嘅我就再都捉唔到你啦。係嘛？好似逃入咗叢林嘅。其實你哋海上大家都冇得清清楚楚，你想走去邊都一樣。所以而家嗰條線只係一個符號啫。對於伊朗嚟講，呢條線都只係一個符號。呢個符號就係話，你睇下，我已經準備放開啦。反正大家都可以出去傾下偈。但係我放開，你點解唔放開啊？你都應該放開啦。所以呢條線只係一個象徵啫。至於啲船出咗霍爾木茲海峽，走咗出去外邊嗰啲就唔關我事啦。咁反正我就可以同國內講，我哋已經攬到勝利啦，係咪？所以我估計之後可能美國人會話，好啦，我俾你放開。但係你知啦，波斯灣霍爾木茲海峽出嚟去就係阿拉伯海，唔通我哋阿拉伯海就捉唔到你咩？一樣可以捉到，一樣可以捉到你啊！
所以入邊有好多嘢嘅事嘅，係有可能後邊係佢需要美國人喺口頭上嚟做咁一個一個退步。我呢種，我同你講，內部越虛弱，佢越需要呢種嘢俾。會到底該唔該俾咧？關於呢個嘢，我唔知嗰個人俾唔俾咧。你應該亦都聽講過嗰個，就係著名嘅中日甲午海戰，當時大清帝國嘅北洋水師嗰個呢個清帝國同日本人嘅甲午戰爭啊。有唔少中國人覺得中國人係打贏咗嘅。因為嗰陣時喺北京嘅戰報一份一份嚟到處發，全部都話我哋又殲敵幾多，我哋打贏咗。但係嗰陣時喺互聯網真係以為自己贏嘅，係咪？包括嗰個有個叫義和團嘅時候，就係喺庚子年嗰個時候咧，打完仗之後，人哋都已經攻陷咗你首都，呢啲啲咩好講啊？連北京城都俾人佔嘅，就算咁樣，李鴻章喺談判嗰陣都仲拍台瞪眼摔咗，話你哋，如果你哋堅持呢個條件，我同你講，我都會變成義和團，我都要同你哋死過。就係嗰啲人一啲算啦，我就唔可以再同你死卡，最後先至傾掂數，之後就有庚子賠款嗰啲一連串嘅。咁其實即係話，美國嘅談判官員喺歷史上好清楚，清朝呢啲政權唔理你叫佢獨裁定嘅，最後都係露出呢副嘴臉嘅。好，即係清楚。係，因為去到嗰個時候，你一定要對住個政權已經冇虛弱，你再退一步，佢就真係退無可退。你成身都爛晒，剩翻把嘴硬。如果連把嘴都軟埋，你就真係俾人埋佢冚埋晒。依家伊朗就係佢嘅情況，佢一定要嘴硬，呢個係佢唯一可以生存落去嘅條件。連把嘴都爛埋，咁你就真係俾人埋嘅。咁所以咧，談判聽日都會繼續啊。川普今日都講嘅，媒體都話唔會延長停火時間。你有冇見到啊？秦鵬，我睇到咧，川普佢一定會將好多嘅呢種，我哋喺相當於係最後通牒，佢竟然其實相當於發咗個對貨通牒。但係呢種通牒有嘅時候就係呢個叫漫天要價，多地還錢。確實係，其實都係一樣，因為談判呢樣嘢咧，成日都會將個調子抬到好高，話我要將你一切摧毀。但係你話以川普嘅性格或者冇嘅戰略目的嚟講，佢真係可以將伊朗徹底摧毀咩？佢唔出嚟，其實佢真係做唔到。定解太善啦？對佢因為現代戰爭亦確實就係人類嘅呢種文明推進到今日嚟講，你將呢個國家俾佢徹底嘅摧毀，讓成個老百姓完全冇辦法去生活佢真過唔出嚟。我總覺得佢用詞唔準確，佢話要摧毀人哋嗰個 civilization 嗰個呢個咁呢個你點樣咁講？你話我將呢個政權摧毀咗，摧毀你呢個體制，你話要摧毀人哋嘅 civilization， 咁你點做得到啊？你要殺晒所有人咩？跟住你仲要俾人捉住佢鬧你，成日攻擊你。啱啦，用詞真係唔準確，完全唔準確。佢揾我哋做新聞嘅人幫佢把關係，係咪？咁啊，上次唔係有觀眾講過咩？如果將美國嘅宣傳部同中共嘅宣傳部調過喺美國呢邊做，早就贏咗啦。但係咧，特朗普冇辦法去睇自己隊入邊都要應付美國嘅媒體對佢嘅批評。特朗普今日咧一連發咗好多 post， 咁我而家讀俾大家聽下，你睇下，從今日朝早開始佢就向以色列嗰邊背書啦。佢就話以色列從來都冇，早10點16分咧，以色列從來冇說服我去打伊朗，係10月7號發生嘅事情，加上我畢生嘅堅定信念。伊朗永遠唔能夠擁有核武器先促使我咁做嘅。我睇嗰啲假新聞評論員同埋民調咧，簡直難以置信。佢哋講個90%咧都係謊言同埋編造嘅故事，嗰啲民調咧亦都被嚴重嘅操縱，就好似2020年總統大選一樣，就好似委內瑞拉嘅結果一樣。媒體最唔中意講呢啲，我哋喺伊朗嘅成果會非常之驚人。如果伊朗有新領導人，政權更替啦，新領導人夠聰明嘅話，伊朗就可以有一個偉大同繁榮嘅未來。呢個
咁個就明顯嘅呢兩日，我哋見到因為黎巴嫩提火啊等等㗎嚇，陷到咗以色列圈套裏邊呢個喧囂至上啊，所以佢今日再一次表明呢個態度，呢個已經係川普因為係咪上咗以色列內塔尼亞胡嘅，當第二次明確喺貼紙當中表態，尤其喺而家嘅呢個時候嚇，咁你點睇川普咁樣嘅做法？我今日睇完我都話，哎呀，川普真係好講義氣。呢件事啊，佢真正做決策嘅領導人嗰度。其實根本就唔係而家呢個問題，依家冇咩上當唔上當嘅，唔係話靠一件咩事，因為你唔知，然後我同你講一個咩消息，你就做咗一個咩決定。我覺得而家呢種情況恐怕可能性唔大，因為而家唔係話2000年前人哋俾你封信，話你睇下我收到對方封信，你就即刻點咁樣去做決定。嗰啲老書冇錯，呢種模式我相信。佢講佢係非常真心話，因為我哋講啦，過去呢幾十年，對於美國嚟講，最直接嘅敵人排第一位就係伊朗，真係排第一位就係伊朗。你去有美國人走私嘅俾古巴，都冇見過邊個真係俾人處罰。你走失咗咩嘢，買咗古巴雪茄都冇人會出事。你睇下。我識嘅朋友入邊都有，因為佢哋上嚟同伊朗交易嘅黑名單入唔到美國。我識嘅朋友入邊都有，佢就係佢間公司係香港，因為可能做貿易咩都好，你都唔知邊個嘅制裁名單上邊，你都搞唔清楚。做咗幾次之後，你就上咗黑名單，佢就冇啦啦入唔到美國，最後查先知原來你上咗黑名單。你話仲有邊個國家會有啲嘅情況？根本就啲啦，我哋朋友都係咁。嗰啲做古巴貿易嘅人都喺邊個上黑名單？就係伊朗。所以伊朗真係你，尤其係特朗普，我前排都睇過咗80年代接受訪問，講到伊朗嗰陣，哎呀咬牙切齒，佢真係氣到爆。我哋咁大嘅強嘅國家，俾佢哋一個國家搞到咁樣，點解會睇？佢覺得完全接受唔到。佢話完全可以咁做，呢個唔係淨係特朗普一個人嘅心情，係美國好多人都有咁嘅心情。你知唔知你？其實我唔知你記唔記得，你知唔知喺舊年嗰時間，定係再之前一啲嘅時間，就係特朗普仲未正式上台之前，有一次我同李曉旭博士一齊做節目，咁當時咧就同我哋透露咗一啲消息，話美國軍方嗰邊其實有啲好強硬派嘅人物啦，一直都建議。話直接打伊朗就係要搞掂伊朗，要將佢搞掂。點解呢？因為好明顯而家過去嘅時間係咩呢？伊朗成日都唔停咁同胡塞武裝搞震紅嘅海嘛，對吧？紅海嗰個危機，然後呢，或者同嗰個咩其他咩黎巴嫩真主黨或者其他等等折騰問題，你呢個根兒喺伊朗呢度，你唔將伊朗打爛，唔將伊朗俾佢打服咗之後嘅話，你根本就解決唔到問題，所以。美軍嘅強硬嘅一派，佢一直實際上係堅持呢個觀點。呢個唔係川普一個人能夠做嘅決定，你知道㗎？呢個都唔係以色列嘅問題，係咪先？但係不過咧，媒體或者我哋都知道，川普之前好狠咁樣㗎，佢哋卡爾森啊，佢哋都點名講，其實佢哋一直都係持住佢嘅觀點㗎。跟住而家咧呢兩日，呢個做法同川普又唔係細路仔嚟，呢個好衰嘅，你知唔知？就好似我哋嗰陣時讀大學嗰陣，好衰，啲男仔好衰，見到靚女行過就會大叫口號121，121。呢個有咩可以類比啊？唔係話類比，意思係你本身行得好好地，突然就開始行錯腳，佢就會覺得好唔舒服。因為佢點解要聽你嘅口號呢？其實佢根本唔係要聽你嘅指令，係咪先？起咗啫，你就係起嘅啫嘛。搞到對方行路都行得特別唔舒服。依家情況就係，本來佢已經行得好舒服，你哋隔離講，喂，你要向左轉咯，喂，你又向右轉咯，咁樣講就搞到佢行到順拐，真係好唔舒服嘅感覺，真係整個人